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四眼仔嘅 channel，又係我 Jackie 啊。咁我哋收到好多嘅意見咧，咁好多朋友咧都話，不如你介紹多啲太陽眼鏡啦，咁樣或者會唔會有其他款式嘅眼鏡啊？嗱，今日咧我就會介紹咧另一個牌子嘅眼鏡俾大家認識。咁究竟係咩牌子咧？嗱，事不宜遲，依家即刻開始。又嚟到我哋熟悉嘅地方啦。嗱，咁呢個牌子係咩咧？就係999.9，即係人哋叫做4條9，咁或者叫 Four Nice 嘅一個牌子啦。咁呢一個牌子咧都係手工眼鏡嚟嘅。咁呢個牌子其實係日本嘅一個牌子啦。簡單都同大家講幾句。嗱，首先呢一個牌子係咩牌子咧？我諗大家咧最近咧喺互聯網上邊啦，或者係好多唔同嘅平台，包括 Facebook 啊、IG 啊，咁都見到好多嘅眼鏡嘅鋪頭咧都有講呢一個牌子嘅。咁其實佢呢個日本牌子咧做出嚟點解突然之間可能咁多人去認識啊？本身又唔係太多人認識咧。日本有位好出名嘅明星啦，我諗大家都知啦，木村拓哉啦。咁佢戴咗呢副眼鏡之後咧，呢一個牌子咧就變到好多人認識啦。咁其實呢個牌子佢係賣點係乜嘢咧？舒服。因為咧呢一個牌子佢做嘅眼鏡，其實我自己都戴過上去試過下嘅，咁而戴上去個感覺咧，的確係好舒服嘅。如果你係想去體驗一下，其實呢個牌子佢做出嚟嘅舒適感咧，你可以試一試。因為有啲牌子做咗出嚟咧，可能佢嘅稜角啊，做出嚟眼鏡嘅框嘅位置啊，可能佢做得比較窄啊，你要調校嘅嗰個嘅角度啊，或者你需要調校嘅嘢都比較多。咁但係呢一款咧戴上去咧，其實我覺得又好易襯衫嘅。其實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係大部分面型嘅人咧，我諗相信都會睇到。咁我覺得呢個牌子做得比較出色就係呢樣嘢。嗱，咁呢一款嘅型號咧就係1346啦，佢有5隻顏色嘅。咁今日咧我哋只能夠咧 show 到俾大家睇3隻顏色啫啦。咁嗰2隻款係咩顏色咧？包括係啡色啦同埋綠色嘅。呢3隻款點解我會喺度咧？就比較上係偏大眾啲嘅。呢3隻顏色咧，其實咧係叫做中性啲。咁其實男同女都可以戴到嘅，容易去襯衫啦，亦都多人接受啲啦。可能綠色或者啡色未必太多人會去即係中意，可能呢個型號，但係唔會揀呢隻色咯。咁首先我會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呢一隻咧，大家可以望一望，佢似係透明咁樣㗎。咁因為佢呢個做嘅設計係咁咯，先俾你望一望下佢個邊嘅位置啦。咁佢呢個邊嘅位置有個好幼嘅設計啦。咁同埋個鼻即係嗰個眼鏡鼻嘅尾段咧，其實咧好易認到㗎。佢嗰個外形上邊咧都偏係文青多少少嘅。咁但係你戴呢副眼鏡嘅時候咧，你其實係比較容易襯嘅，同埋面型方面咧都容易襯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你睇顏色啦。咁普遍嚟講，可能你想最簡單少少嘅，可能你會揀黑色啦。咁但係佢呢隻眼鏡有一個嘅特別，就係你要留意翻個鼻托咧，其實咧佢係用咗矽膠做嘅。咁同埋佢呢一個嘅顏色上面咧，其實佢話就話灰色，咁但係佢係一個透明嘅灰色啦。咁喺呢一個顏色嘅基底下邊咧，你戴呢副眼鏡或者係你去揀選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睇下佢呢一隻顏色其實你自己中唔中意啦。戴咗上去其實係好輕巧嘅，佢呢一個嘅設計上邊啊，戴咗上去咧，其實咧好貼我哋亞洲人個鼻嘅。壞處咧就係如果你係出汗多，又或者係經常即係喺熱天嘅工作去做嘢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哋香港嘅地方咧比較上都係多又潮濕又好經常都好熱嘅，咁你就要留意翻啦，個鼻托始終你用得咁上下時間咧，咁其實都係會有一種係會跣落嚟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你新買你 keep 得好嘅，咁梗係會長戴啦。咁但係留意翻個鼻托，其實第一樣嘢係有一換啦，當然啦。第二樣嘢就話你戴嘅時候你就自己睇下會唔會係多汗嘅人咯。咁如果係多汗嘅，咁或者係你成日都即係面油好多啊，咁你就要好好啲保養啦。咁可能清潔方面就要勤力少少啦。跟住咧就會講下咧第二隻顏色。咁呢一隻顏色咧都叫百搭㗎啦。咁你可能喺其他嘅牌子裏面都見到類似咧係呢一個款嘅眼鏡㗎啦。因為其實佢個框嘅造型咧好大眾㗎，鼻梁啊都係咧用矽膠做嘅。咁你見到係偏黃色㗎。咁有啲可能如果你唔中意偏黃嘅話咧，咁冇辦法啦，因為佢設計就係咁樣。咁其實戴上去咧係好舒服嘅，呢個矽膠設計呢嚿嘢係舒服嘅，因為我試咗㗎啦，成日真係舒服嘅。咁但係佢條邊咧都俾你望一望啦，佢條邊係用銀色設計。呢一隻黑色咧戴就多啲人選擇啦，因為咧呢隻顏色始終咧
係比較 basic 啊，即係你戴上去咧，或者你去襯衫啊，或者你平時打開眼鏡嗰啲咧，你抹開黑色框嗰啲咧，呢一款咧就比較上你容易接受嘅機會率多啲啦。因為好似啱啱咁講啦，咁另一款可能即係少少透明咧，有啲係唔係好中意噶嘛。相對黑色咁你就可能接受能力就會高啲啦。第三隻顏色咧就係呢一隻。你可以叫做金色。咁配色方面咧，咁其實佢都係側邊做翻個金色邊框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個尾部都係咁樣噶啦，呢個比較易認嘅。咁啊，鼻托都係一樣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呢一個鼻托咧，你又覺得冇咁明顯啦。你相對起咧金色同埋黑色咧，可能個色差方面咧，因為黑色嘅關係啊，咁所以咧金色呢一隻款咧就冇咁肉酸嘅。如果鼻托連埋，咁所以呢一隻顏色係我覺得，假如你係好介意個鼻托嘅話咧，呢一隻咧你可能要揀呢一隻。咁但當然啦，你話如果你接受到呢一隻款，咁黑色本身都係最多人揀嘅顏色嚟㗎嘛。咁但係呢一隻眼鏡咧，佢成個設計咧係偏向圓啲㗎，佢唔係有少少起角啊呢啲位嘅，佢嗰個眼鏡框嗰個嘅弧度咧都係偏圓嘅。咁啊睇你自己中唔中意呢一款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又介紹第二款嘅眼鏡啦。咁首先咧，我今日第二款嘅眼鏡出場咧，就係呢一款1451啦。首先啱啱嗰個咧係一個比較圓少少啦，比較文青少少嘅款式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比較方形少少嘅。咁亦都有5隻顏色嘅。咁啊5隻顏色咧，我會逐一同大家講一講嘅。咁而第一款嘅我想同大家講嘅顏色咧，就係呢一隻黑色嘅顏色啦。咁呢個黑色嘅顏色咧，係比較上都係中性啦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啦。咁而呢一隻眼鏡咧，咁佢偏向都係長型少少，比較斯文啲。咁亦都係咁講啦。咁你話佢有啲乜嘢好特別？其實坊間你真係出去見到好多唔同嘅款式嘅眼鏡咧，都係接近呢個樣噶啦。咁邊框就比較易認啦。仔細啲望一望啦。咁佢喺入邊嗰個眼鏡鼻嘅內圈嗰度咧，呢個位置入邊呢個位置咧係寫住 titanium 嘅。咁亦都係表示到佢嘅材質係乜嘢啦。平時你揀開戴開呢一類型長長方方嘅眼鏡嘅話咧，其實呢一隻嘅長方形嘅眼鏡咧，戴開呢一款啊，咁我覺得係可以選購嘅。咁啊呢一隻款式咧，咁佢本身係以舒適嚟型戴啦，比起出邊戴一啲嘅眼鏡，可能佢直頭個鼻托唔係用膠嘅，唔用直膠嘅，佢係用嗰啲鏡框嘅連埋嗰種嘅鼻托咧，咁相對嚟講咧係會好蝕底啲，因為多數嗰啲鼻托咧都係一啲歐洲款嚟嘅。歐洲款咧，咁佢個鼻托係會高啲㗎。咁你本身我哋亞洲人個鼻梁咧，亦都係比較上冇歐洲人嗰啲咁挺咁高咧，咁直嘅話咧，咁其實戴上去有機會係揼咗落嚟啦，咁就唔好睇。嗱，另外補充翻啦，咁呢一款嘅眼鏡咧，咁佢黑色嘅呢一個最 basic 嘅顏色咧，咁呢個顏色嘅鼻咧，咁係呢一個佢嘅配搭嚟嘅。呢個係最 basic 嘅款嚟㗎啦，咁已經係即係你基本上任何人揀嘅顏色都會容易揀到佢啦。咁亦都係咁講句啦，佢個鼻梁咧又唔係用白色嘅。佢鼻梁咧係偏黃少少嘅，假設你唔介意嘅話，其實都冇乜問題。第二款嘅顏色啦，咁呢一隻咧係我哋叫做啡色嘅，再楞一啲嘅古銅色嘅鼻，咁你可以望一望嚇。咁啊呢隻係啡色啦，咁佢係楞古銅色嘅，咁都係嗰句啦。個啡色亦都咧，你見到佢做嗰個啡色咧，亦都唔係完全啡，係即係佢有啲透明嘅嗰個感覺啦，都係一樣啦。個鼻嗰個鼻梁咧都係一樣啊。總之呢一隻款咧，全部都係用直膠鼻。到第三隻款式啦，咁嗱呢一隻咧，嗱你見唔見到好似好黑色？其實唔好意思，佢係一隻藍色嚟嘅。咁啊藍色嚟講咧，佢係偏深藍色，因為你就咁睇咧係好似第一副嘅，好似嘅。鏡頭望咧，直頭覺得佢係黑色嘅。有咩分別之處咧？同啱啱嗰隻，因為啱啱先嗰隻咧，其實係用銀色噶嘛，嗰個眼鏡鼻。咁但係呢一個嘅設計咧，佢就唔係用銀色啦，一個電鍍嘅電鍍嘅銀啊，電鍍銀我哋叫做呢個電鍍銀咧，你又覺得佢似有少少磨砂，但係佢又唔係。咁個分別就在喺呢度啦。第四隻顏色咧，就係呢一個銀色啦。灰色嘅話咧，佢係配翻咧銀色眼鏡鼻嘅設計。總之佢呢一款佢個鼻托就係黃色，咁如果佢襯黑色嘅話咧，係會好突出啲嘅。咁呢一隻銀色嘅款或者係我哋叫灰色嘅款啦，咁呢一個咧個接受度會高啲嘅。嗱，咁最後尾啦，咁呢一隻款啦，啡色配金色。嗱，官方網咧係叫啡配金嘅，咁但係你睇個樣咧，佢又唔係好啡，其實只不過金色咧，你睇佢嗰個眼鏡鼻咧係的確係金啲嘅。咁啡色我諗呢隻咧都多人會選擇啲咯，因為始終佢唔係嗰啲黑色款啊嘛。咁同埋呢隻都係嗰句個鼻托又係都幾襯色嘅，咁亦都戴上去好自然啦。相比呢5隻嘅顏色嚟講，呢一款係幾好嘅，即係顏色。我自己會首選咧銀色，因為始終我咧就
就少少抗拒嗰黃色嗰個鼻托嘅。咁但係佢黃色嘅鼻托即係的確係佢一個唯一嘅設計啦嚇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2款嘅眼鏡啦。咁呢一個牌子都希望大家多啲認識下啦。今日介紹呢2副眼鏡咧，我覺得係真係戴上去舒服嘅，係真嘅。咁但係你話佢嘅設計上面係咪好突出咧？我覺得一般咯，正常咯，唔係好突出咯。最緊要你係揾到你自己中意嘅戴得舒服，而且你又中意個外形，戴上去其實咧，我認為啊，戴眼鏡冇話邊啲面型係要戴邊啲眼鏡為之好，最緊要係你戴出嚟係舒服自然咁就可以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先同大家講到咁多啦。咁下一次咧，我都會介紹一啲唔同嘅眼鏡俾大家認識嘅。希望大家咧喺呢個頻道裏面咧揾到自己適合嘅眼鏡，亦都希望咧喺我嘅介紹裏面咧揾到屬於你自己中意嘅眼鏡啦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